歡迎晒 Anson Lo、姜濤同埋 Tiger。歡迎三位。小心啊！等佢轉完咧就可以行過嚟我哋呢邊啦。大家好啊！三位好，歡迎晒。你哋好。嗱，我知道咧 Tiger 同阿姜都上過嚟啦。Anson 你今次第一次上嚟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我哋有個叫做 Makers Omakase 嘅呢個活動㗎。係。咁啊，今日不如交俾你，因為你個花名叫教主嘛。你今日就不如教主啦，好嘛？我叫教廚啊。你教廚添啊？咁啊，教主啊，教廚啊，教下呢個煮嘢食啦。尤其是因為我係一個前嘅家政學會副主席啊嘛，咁所以冇嘢難到我，冇嘢難到我，冇嘢難到我。犀利啊！有 title 嘅喎。對我有啲信心 ，OK？ 有嘅，絕對有，放心。咦，我望一望嗰邊廚房已經 ready 咯喎，唔知道教主今晚會煮啲咩呢？冇錯啦，廚房呢邊咧已經 ready 咗啦。咁啊頭先聽嗰個委託故事啦，就好似一個電影嘅情節咁樣啦。嗱，知道咧好多説話咧都好難説出口嘅，不過呢個心結咧其實一定要解開。我哋 Makers Omakase 咧一定會幫阿西西向 Natalie 表明心跡嘅。好啦，咁要問下我哋嘅主廚咯喎，阿 Lo，咁今日咧你會點樣去處理，同埋整啲乜嘢食咧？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？我煮一個香橙高麗餅啊！我冇講錯啊，係可麗餅啊，係可麗餅，有啲韓風咁。唔怪之大家對安全好大個問題，連個名我都錯咗啦已經。唔係，我幫你睇住 OK。OK，一定得嘅。係有一個好有愛心同埋好甜絲絲嘅可麗餅。咁我不如問下呢邊啦，兩位今日做幫手啊嘛，究竟你會幫助佢啊，定係會阻住佢咧？我就會幫嘅，我就會睇下點樣配合我哋嘅教廚，就令到呢味餸就錦上添花啦。最緊要安全係咪？係，冇錯。姜咧？我幫緊㗎啦，已經俾緊愛㗎啦，feel 唔 feel 到？feel 到好大嘅情緒價值啊！情緒價值啊！好大嘅情緒價值。好啦，咁啊問翻我哋主廚啦，教廚阿 Lo，咁你有啲乜嘢分配俾兩位助手做咧？首先Tiger 就幫我磨下啲嘢啊，磨下粉啊，做下一啲濕星嘢啦。粉啊，磨係成粉。可以成粉。咁啊，姜咧就負責俾滿嘅情緒價值呢度在座嘅所有人，包括 fans 嘅 fans 送，係啊 fans 送，係啊。 OK， 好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整啦。好啊，係應該係點樣嘅咧？好啊，嗱。好。嗱，話明教廚啊嘛，梗係唔使我自己落手噶啦，係咪先？邊有大廚自己落手啊？嚟啦，開個爐先，我幫你，我幫你，唔使自己開，一陣間會落手啊！升係呢個二廚，係咁就好落個砂糖先啦。好，OK，feel 唔 feel 到愛啊？好有愛啊！好多情緒價值，阿姜嘅情緒價值擺晒落啲砂糖度。你繼續努力。跟住之後落個牛油先啦。feel 唔 feel 到愛？feel 到，唔使一直問㗎，唔使一直。你睇唔到呢個係個心心啊？哇，好 detail 啊！二廚。OK，跟你學。OK，好，咁我大廚都係啦，要喐下手印，過下手印啦。咁見到阿姜嗰邊都俾緊愛，好似都俾緊少少 Tiger 喎，係咪？係啊，呢邊個爐着唔到撥緊涼㗎係嘛？我因為冇愛，着到啦。阿二廚幫你，係二廚嘅二哥有我幫到愛啦而家。手覺得今日兩位。Tiger 你揾緊咩啊？我使唔使幫下你啊？冇，有冇鑊鏟啫？我睇緊。有冇鑊鏟啊？呢個唔係你㗎。冇都得嘅。呢個唔係定你㗎。係攞冇所謂個羹啊？即係有好嘅，最緊要有啲嘢嘅啫。喂，睇嚟Sorrico 佢哋要更多嘅助手幫手，更多啲搞唔掂。要三廚四廚。啱水啊！唔使住，問啦，係唔使住。好。嚟，OK。問下咩啊好， Sorrico？問下阿 Lo 啦，其實你有冇煮開甜品呢樣嘢嘅咧？不如問我有冇煮開嘢食啦？咁你有冇煮開嘢食啊？我係完全冇煮開嘢食，唔係平時一烚下蛋咁都有嘅，但係真係煮嘢食就少咯。OK。所以今次煮呢個甜品係我即係 official 嚟煮甜品係我第一次嘅。哇！係啊，所以就奉獻咗俾貴公司 ViuTV 啦。哇！咁我哋今次呢一個委託人真係冇所託非人啊，好勁啊！仲有獻上咗阿 Lo 嘅第一次，多謝第一次嘅甜品。我相信我哋陣間現場觀眾都可能想試阿 Lo 嘅第一次，你想唔想？都 OK 係嘛？都可能煮多少少，有好多第一次㗎，好事嚟嘅。你好多愛我哋㗎。不過呢個爐咧好似有啲慢啊，不如我同 Tiger 換一換呢個爐試一試先。好。
我啲慢，業務你慢。如果唔係去唔係，我覺得 Tiger 就係做得太快，我想拖翻慢佢啊。好好啊 ，Andy 好識講嘢嘅真係。係啊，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即係呢個 case 啦，就係即係兄妹啦。咁我知道阿 Lo 啦同埋 Tiger 都有個 sister 喎，一個家姐一個阿妹。咁其實你哋有冇試過即係做啲乜嘢 surprise 咧，去即係俾啲驚喜自己嘅屋企人啊，又或者自己嘅家姐啊、妹啊？好浪漫啊，真係！如果我細佬都會咁做就好彩唔係送康乃馨啊嗰啲咧，送俾媽咪啊嘛呢啲。送俾媽咪 OK 好啊。好咁阿 Lo 咧，你都有家姐啦，咁你又會唔會有啲咩 surprise 俾佢？其實 surprise 咧，反而係我哋好多時都會成日整爛大家啲玩具，即係譬如佢整爛高達，我又整爛芭比，即係整爛對方嘅玩具，跟住就成日都嗌交。咁但係我哋通常都係即係嗌交嗌一下。咁跟住，哇有火嘅，係啱哇，梗係啦，拋個鑊先，拋個鑊先，係咪啱㗎？哇，高級料理嚟㗎呢個真係。出色。back to 翻我家姐嘅故事咧，就係其實我哋就算成日嗌交都好啦，但係我哋都係食餐飯就冇事嘅。OK，我哋咧見到都好似都差唔多可以準備上碟㗎咯喎，係咪？冇錯，係啊，好 ready 啦，係啦，我哋應該時間方面應該都差唔多咗㗎啦，可以陣間留俾自己食㗎，我諗住。係咯，嗰個留俾你試食嘅，你俾咁多愛佢，佢梗係留翻啲甜俾你啦。你哋快啲整啦，阿姜食晒啦，教主。好啦，咁咧我哋整完啦。咁我哋呢邊咧都要上碟咧，俾我哋嘅 camera 啦，同埋我哋嘅屋企人、屋企觀眾咧睇下我哋呢一個嘅料理嘅，咁同埋我哋都準備咗少少 spare 嘅咧，就可以俾我哋嘅現場觀眾試食啊！真係有機會俾現場觀眾食嘅喎。係啦，好，淋落去先，都淋落去少少望下先，小心啲啊，留翻少少啦，我哋呢度都要擺。喂，但係我想問嗰個汁咧咁稀係啱㗎？你中意傑啲？你中意濃定稀啊？稀 OK。食緊嗰個餅咯，我見到。好，咁我哋咧都即刻交俾阿 Lo 加少少喺呢度，咁我哋即場咧就可以俾我哋嘅現場觀眾都試下先啦。哇，好似咁幸福，好香喎！係啊，真係濃濃嘅香橙。甜絲絲、甜蜜蜜嘅感覺喎，聞到哦，好啦，跟住最後尾嚟個得㗎，好，好啦，好嚟最後尾咧，我哋嚟個呢個last一個擺盤，苦中一點甜，仲有最後 last 呢個 fusion，單料為主。OK，齊晒顏色啊！俾 camera 影下先，好，咁阿 Lo 交俾你，派俾其中一個現場觀眾先，一齊派俾你嘅，你都有嘅，嗱俾你。想食啊？試下，好啊，你買呢個，阿姐嚟嘅。呢個時候咧 ，Andy 咧就幫手咧 pack 呢一個嘅製成品，一陣間嘅委託人啦。 Thank you， 唔使，你試下先，試下。快啲試下好唔好食先 ？Hello， 好唔好食啊？係咪好甜啊？係咪好甜啊？係啊，好甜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好好食㗎！係咪最好食啊？係最好。最好食 OK， 係最好食，講得明。非常好，咁阿 Lo 啊，嗱，我哋說時遲打時快，其實我哋要準備出發㗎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即刻翻去嗰邊包埋個，好啊，我哋就出去啦，好唔好啊？認真啊！Andy 而家已經好快手咁樣咧，將第一次嘅阿 Lo 製成品咧送出去㗎啦。冇錯，咁我哋嘅外賣盒都準備好啦。OK，阿 Lo 呢個交俾你。好，嚟出發啦嚇！加油啊！加油！係啊，嗱，出發嘅同時咧，我哋翻嚟呢一度咧。歡迎翻到嚟8點直落啊！嗱，我哋 Omakase 小隊嘅 Sarika 啦，同埋 Anson Lo 啦，已經出咗發10幾分鐘噶啦。聽講佢哋仲喺架車上面喎，唔知佢哋而家情況係點樣咩？誒 ，Hello Sarika， 你嗰邊嘅情況點樣？話俾我聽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已經差唔多去到我哋嘅目的地嗰度咯。哇，Lo你心情點啊？緊唔緊張啊？好緊張，因為一嚟啦，其實我係要遞呢個甜品俾你食啦，一嚟驚唔好食啦。唔會，你整嘅一定係好食嘅。二嚟就係因為我要幫佢哋修補關係啊嘛，咁所以我覺得好似好大重任咁。係，好，咁呢個時候等你準備下平復下心情先，我哋轉頭就會送上驚喜噶啦。Hello， 我哋嘅工作人員就係阿 Lo 啦。
Lo 啊，你好。Hello Natalie。Hello， 好有趣。係啦，見到 Natalie 呢個時候應該非常之開心啦。咁阿 Lo 咧就整咗一個非常之特別嘅甜品俾你嘅，咁咧仲爭一步先至完成嘅。阿 Lo，我哋呢個甜品不如就交去 Natalie 嘅手上。多謝。麻煩 Natalie 你幫我拎一拎住先，因為咧我哋確保呢個食物係新鮮同安全咧，要現場擠呢個鮮忌廉落去。所以最後尾先擠。係啦。咁阿 Lo 可唔可以講下呢個係咩甜品啊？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香橙可麗餅，你唔好驚啊！我整嘅好味就係好安全又好食啦，係咪先？嗱，身為呢個前家政學會副主席兼教廚，咁就我啱啱已經喺全香港嘅觀眾面前已經煮咗呢一個送俾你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哋可以即席咧都試下，係啦，呢一個嘅，幫你攞住先嚇，係啦。呢度手震，咁就一定要試下阿 Lo 嘅手勢啦。我要點啊？係啦，你哋可以一路試食啦。Feel free 啊， ，feel free 啊，唔使驚啊。係啊，隨便。一定好食嘅喎。係咯，未食都知好食。認證。咁好啦，阿 Lo 不如問下你講下點解你會有呢個構思整呢個可麗餅先？因為我本身我知道你哋嘅 situation 啦，知道你哋嘅 stories 啦，你哋 go through 過嘅嘢啦，咁我都知你哋照顧爹哋嘅時候係食素嘅有呢個習慣，咁所以就想要一個素嘅一個甜品啦。咁同埋因為都知道你哋嘅 lifestyle 比較苦啦，即係可能你經歷過一啲好苦嘅一啲經歷啦，咁所以就都想俾翻少少甜，等你哋苦中作樂都有一點甜，可以暖下心，咁同埋就可以寓意團團，你見到呢個係一個圓嘅一團嘢嘅圓啦，所以就寓意團團圓圓，同埋就係家無萬事興，家和萬事興，家和萬事興，同埋就係冇呢個隔夜仇啊！係一定冇嘅，一定冇嘅。咁藉住呢一個時候，哥哥表達咗心意啦。咁咧 Natalie 有冇啲咩説話都想同哥哥講翻聲啊？多謝你啊！即係其實我點講啦，我都唔識講啦。其實係咯，因為我追星就係我去 relax 嘅，咁有陣時就係講低就喂我追星啦，你即係互相交接啦咁樣。咁所以其實即係我都好開心，你都俾我時間去追星咯。咁其實自己都覺得好 surprise 嘅，即係其實我講一句我就喂你參加啦，點知真係參加，跟住我就覺得好咯，多謝你。咁你估唔估到㗎今日？其實咧我都覺得有少少警棍嘅，係即係又叫我唔好睇電話啊，星期一又唔好睇電視啊，跟住我知道係阿 Lo，我心唔通真係我咁，但係。即係嗰種咯。OK。咁其實咧，阿 Lo 我知道咧 ，Natalie 咧佢係受過你一個嘅鼓勵嘅，就係因為你咧喺你嘅social media 嗰度拍過啲片咧，就講話要自律，咁所以咧就鼓勵到 Natalie 去做運動，係咪啊？係咪有啲咁嘅事啊？你有啲咩同阿 Lo 講咧？其實我好想借你去鼓勵自己啦，都因為我覺得你好努力，跟住而我又好欣賞你嘅努力喎。咁當然我唔係跳舞㗎啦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可以喺自己能力範圍裡面去鼓勵自己咯，同埋都做更好嘅自己咯。咁所以就跟住你嘅路去跑步啦。今年我上年已經想嘅，不過就上年就覺得輕咗先，所以就控制飲食咗先咁樣。但其實我而家好擔心我阿哥㗎，即係我就因為我細個就一路肥開嘅，咁佢就瘦啲嘅，好型嘅佢以前。咁但係而家咧，佢結咗婚之後咧，可能佢壓力好大喎。咁所以我又好擔心佢，即係我其實反而我細個由細到大都係肥啦，我唔覺得我自己有啲咩問題嘅。但係我而家見到佢，我好擔心佢嘅身體狀況，所以成日都鼓勵佢啦。而家會叫你食我整嗰啲早餐，我食乜你食乜啦咁樣。係即係話我嘅正能量影響到你，咁你又將你嘅正能量 spread 去你阿哥，等你阿哥都有一個 discipline 去健康啲、開心啲。係冇錯，非常之好啊！咁阿哥之後就可以跟阿妹去跑步咯喎。不過我知道阿哥除咗即係呢個 surprise 之外咧，佢都整咗一個小小嘅禮物要送俾阿妹噶喎。我擺低，係啊，擺低咪。哇！又話係啦，可以講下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希望你好似啲花仔咁樣，可以日日都向住太陽，充滿正能量。OK， 好 sweet 啊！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咁成功，梗係要影翻張相啦。等我幫你哋幾位、3位影嗰個。哇！有個咁 sweet 嘅阿哥得唔得㗎？好，幫你哋3位影一張先，1、2、3。OK， 好啦，嗱。
哋今次嘅 Makers on My Case 咧都總算大功告成啦。阿 Lo 有啲咩感受先？你第一次首先好緊張啦，因為我好驚會破壞到你哋呢個團圓嘅計劃啦，我驚唔好食啦。咁但係見到其實你哋兩個都好有愛啦，其實都係令我諗起我自己同我家姐同埋我屋企人啊，即係都要多啲 spend time 同我屋企人一齊咁啊。所以係咯，好好啊，好好啊。好，咁喺呢度咧，祝Natalie 同西西啦繼續相親相愛啦，咁啊生活愉快啦。咁如果大家觀眾都想揾我哋幫手製造驚喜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嚟到我哋 ViuTV 嘅網頁嗰度登記啦。轉頭翻嚟，我哋繼續有8點食咯。